起骨啦，係，哇！拍一拍佢。哦，就好似你去食乳豬咁樣啊，絕對要知道點做出嚟嘅。即係憑嗰個手感摸到呢度。鎮店鮮魚標大魚扣，一條魚咧係得一個嘅啫，所以你就知道咧呢一度嘅來貨就不簡單啦。喺呢排咧，大家有冇發現咧？街上面咧好多嗰啲咩手工意粉啊、手工咖啡啊，咩都要手工嘅，咁啊啱啦！我為大家咧揾到一間咧手工潮州菜，我咧仲會揾師傅咧問晒佢嗰啲咧特別嘅材料同埋刁鑽嘅部位嘅嘢。我已經咧揾咗師傅咧安排晒，佢會一道一道咧介紹晒佢哋啲特別嘅菜式俾我哋。第一個生腌拼盤，咁咧呢個拼盤有啲咩咧？有蝦啦，跟住有瀨尿蝦啦，仲有咧絲堪。潮州菜一定要有噶啦，整一粒試下先啦。超級鮮甜，超級濃郁喎！呢度係真係好啱配酒啊！其實有好多熟客咧擺晒自己啲酒嚟嘅，所以你哋離開咧，你可以帶支勁嘢嚟，跟住配你哋絲堪嗰種鮮味同埋蜆啊、蠔啊嗰啲係完完全全唔同嘅。再加上咧，呢度生腌係嗰啲偏向魚露啊、蒜蓉啊嗰種超濃味。跟住試埋瀨尿蝦，大家都睇到啦，嚿嚿都有膏嘅。哇！點食嘅咧？表面上佢係一個拼盤，但係頭先咧絲堪係比較偏鹹味重啲，同埋鮮味重啲。到瀨尿蝦咧，佢雖然係同一個汁，但係甜㗎。係，跟住再嚟啦，呢一個蝦咧就係可以生食嗰啲咧刺身級阿根廷紅蝦，係呢一種先至有咁大條蝦肉，可以俾你咁樣一啖食，已經去晒殼㗎啦，事不宜遲啦。三樣嘢，三種完全唔同嘅口感。呢個蝦咧就係有好厚肉，跟住黏黏地嗰種鮮味。一個咧就係瀨尿蝦鮮甜，跟住就係鹹鮮，三種拼埋係有理由嘅。喺生嘅嘢就食完啦，我哋咧嚟到潮州鋪一定要嗌滷水啦。但係平時嗌嗰啲鵝片啊嗰啲咧，我哋今日唔嗌，我哋嗌一個特別啲嘅。呢一個咧就係鵝頭同埋鵝頸啦。而且咧，你見到平時咧鵝頸係一條噶嘛，但係呢度唔係嘅喎，你睇下一片一片嘅喎。鵝頸咁樣食咧，我係第一次。佢個狀態咧就好似你去食乳豬咁樣啊，主要係食個皮，然後下面有少少肉，咬落去完全冇骨。但係因為係頸嘅部分咧，所以佢嘅肉質同平時我個身體係完全兩樣嘢嚟嘅。因為係條頸嗰位咧，佢係超級索晒所有汁。我哋問下師傅點解一條長長嘅頸會變到而家咁？我哋揾到龍師傅，呢個係鵝頸係咪啊？係。哦，即係原本就係咁樣一條嘅。哦，呢個唔要嘅。呢個比較硬嘅硬，轉角都唔要。係啦，得轉角唔要啦。哇，得翻三節，三節啫喎，真係。起骨啦。係。哇！拍一拍佢。哦，拍鬆佢。係拍鬆佢，身體喺度嘅。就已經好舒服咁樣，嗰個骨可以起到出嚟啦。係啊。開始明嗰個鵝頸嘅珍貴啦，同埋真係要係咁大隻嘅鵝做出嚟嘅滷水鵝先至可以俾你片到有三節。如果我哋自己屋企咧，買啲鴨啊或者其他細隻啲咧，我諗得一節仔，冇多冇少，刀工差少少都少一件，啱啱好12件。哦，師傅呢個係咪就係你哋嘅滷水汁啊？係啊，呢個。講唔講得點整嘅咧？我哋加咗好多中藥材落去嘅，中藥材起碼有幾十種啦。哇，幾十種！係八角、桂皮。係。咁金手果，我生完少啦。咁你就係咁淋落去就得㗎啦。係啦。即係淋翻熱佢。啊，淋翻少少溫溫地啦，唔好熱，一太熱呢就唔好食㗎啦。呢啲加翻少少滷水膽啦。滷水膽。係啦。收埋嘢，頭先你淋呢煲㗎，呢煲有咩嚟嘅咧？呢煲呢係嗰啲藥材啊，比較濃香啲嘅。呢一個係由個滷水膽嚟嘅，呢個就係嗰個稀啲嘅。係啦。好，咁我哋就完成啦。係。係，我哋嚟啲魚類嘅手工菜啦，咁啊，
你就咁睇以為係乜嘢啊？以為係蒸排骨啊，一條條，唔係。呢一個咧係叫做咧潮汕梅子脆鱔。咁咧鱔咧除咗呢個蒸嘅版本咧，仲有一個咧叫做咧魚香燒脆鱔，就係炸嘅版本。我哋今日試下呢個蒸嘅。你睇到嗰個鱔咧成嚿夾皮，而且應該係冇骨㗎。準備啊！啖啖肉喎，同埋咧佢個酸梅咧唔會去到好酸嘅，都係偏咧鹹味嗰種狀態。哇！真係唔得啊，整多嚿。呢嚿肚腩嘅係油香爆出嚟，嚿嚿都有唔同口感，絕對要知道點做出嚟嘅。揾師傅問下。係，我哋又入嚟廚房問下師傅。係。點解頭先嗰個鱔係冇骨㗎啦？點整出嚟嘅咧，師傅？嗱，從背脊嗰邊，係嘛？哇！真係都費事講，直接就嚟啦。哦，係喎，即係沿住背脊嗰條骨。係啦，係啦。先起一刀先。係，起一刀先。哦。因為鱔雖然係一碌圓形，但係其實背脊係有一條骨嘅。一條大骨啊嘛。係。喂，而家每落一刀都聽到師傅嗰啲落聲啊！啱啱好佢中間骨嗰個位置。係啊係啊。起大骨，起完大骨再起細骨。哦。跟住將個內臟。我哋平時喺街市買就係見到佢喺個肚開始咁樣劏開，然後就去晒啲內臟啊嘛。今次係見佢由背脊開，所以一攤翻平咧，哇！咁就成件啦。跟住而家去埋條骨，去埋條大骨。啊！條大骨就喺呢度啦。係啊，冇錯啦。又要正嗰個中間嗰個位置。哦，攬呢度係咪啊？係，同埋嗰個最多肉嗰個位置嘅。嗱呢段咧，我係做其他咩事嘅？哦，即係近頭嗰邊又唔要。係。嗱要正呢段嘅。呢橛。呢橛。呢度。同呢橛。呢度。嗱就要呢兩橛嘅。呢個骨嗰個位置啦。嗱，即係憑嗰個手感摸到呢度，跟住起晒啲細骨出嚟咯。所以呢個步驟咧，係即係好繁瑣咯。哦。咁樣切走條骨，咁跟住就又起一件啦。跟住有一條咯。哦，沿住嗰個骨，跟住咁樣切，咁就起到一條條出嚟啦。唔怪之個形狀係咁啦。係啊，呢個攬嗰個位置咧就冇咩骨嘅靚。係，咁呢度就可以切到好多件啦。係。哇，睇完就明啦。係。我開頭因為去骨點樣去嘅咧，原來係咁樣啱啱就住佢梅花間竹咁切，咁就可以切到出嚟啦。睇住嗰個紋路咯。食咗咁多肉。整翻啲菜啊！呢個都唔係普通嘅菜，開俾你睇下估嚟啊！估啊！開噔噔咁大片一片片，你估到係乜嘢咧？呢個咧係比萵筍咧更加少有嘅，叫做咧荷塘芥蘭。咁咧平時咧就係一大棵咧，去晒啲皮咧，就淨係食嗰個心嘅部分。其實同萵筍咧有啲咁多似嘅。超爽口，超甜，而且咧裡面咧啱啱好時候咧係冇渣㗎。呢個荷塘芥蘭咧，佢係咧先咧輕輕走一走油啦，然後咧再烚一烚佢，去嗰啲油，再加埋大澳嘅蝦醬啊、蝦乾啊、大地魚啊，跟住咁樣炒出嚟嘅。所以咧加埋呢個煲咧係超級香。最中意介紹大家食啲菜。呢度咧，除咗平時大家食開嗰啲潮州嘢啊、打冷嗰一類嘢，佢哋都有齊之外咧，仲有一個咧，而家好興嘅就係咧，你有冇見到嗰啲潮汕手切牛肉啊嗰一類？咁咧呢度咧就有一隻啦，呢一個咧叫做吊籠啊！哇，嗰個油花同埋嗰個筋嘅分佈好似好平均咁喎，同埋一見到就知個味道好濃啊！即刻就咁試下先。佢細細塊照落去咧，已經係非常之有肉味，而且咧佢唔係好肥嗰種，所以咧佢係偏向可以照到肉味嗰個 feel。再加埋咧佢個底咧仲有啲萵筍咁嘅嘢，非常之爽口。然後咧仲有醬可以俾你點啦，有呢個應該係蒜蓉嘅豉油。另外呢一個咧，沙茶醬。
不過講又咁講喎，呢味嘢似自己屋企整到喎，問下佢嚿咩牛嚟嘅先。師傅，吊籠係咩嚟嘅咧？吊籠係牛嗰個牛脊後邊嗰個一個部位嚟嘅。哦，即係背脊嗰條。係啊，即係我哋每日從個汕頭嗰邊，即係話哦，真係喺潮州嗰邊過嚟嘅。係啊，汕頭嗰邊過嚟嘅。哦，所以個味道就有少少真係唔同咧。我哋平時去食西餐嗰啲牛肉，咁有冇話幾厚？你覺得最適宜咧？又唔好太薄咯。哦，如果太薄嘅話，嗰個口感就冇咁好。嗱，約莫係厚過我哋平時食嗰啲雞切肥牛少少，係厚少少，因為厚佢啲啲。佢呢個要有少少口，帶少少口感，佢先夠嫩滑。同埋你睇到咧，佢嗰個切面咧，佢嗰種油花嘅分佈咧，唔係好肥，但係你睇到嗰個顏色咧，你已經 feel 到嗰個肉味係好濃。喺之後呢一度都唔使點講啦，又係一定會嗌嘅，所以一定要拍俾大家睇，就係蠔餅啦。不過咧呢度咧就並非咧普通嘅蠔餅喎，你睇外表睇唔出嘅。不過咧我已經問過師傅啦，呢一個咧係叫做咧九肚魚蠔餅，因為咧其實咧我哋平時嗌蠔餅咧，其實咧食到一半咧就會覺得太蠔嘅，即係因為我唔係好中意食蠔，但係我好中意食脆卜卜嘅。咁但係咧加咗呢個九肚魚落去咧，佢咧再一齊嚟整咧，咁你就會咧食完唔漏。點解我會知咧？因為我已經食過一次，我覺得好震撼呢嚿嘢嘅組合。再慢慢講俾你聽佢究竟點整。係，即刻點啲魚露，你咁多多，睇唔睇到嗰嚿魚肉成嚿大大啖啊！嗰個九肚魚同平時普通魚嘅唔同，就係普通魚係魚肉一嚿一嚿啊嘛，但係九肚魚係好滑，跟住有少少爆汁嗰個感覺。同埋點解我可以咁大啖咧？因為我已經咧完全問晒師傅佢係點整噶啦。佢首先咧要將咧九肚魚咧去咗骨啦，撈埋一個蠔餅嘅漿，再用大火炸佢，直接倒落去一嘢炸佢。所以咧你先會見到咧佢嗰個表面咧係全部咧撲起晒咁樣嘅狀態。我哋屋企咧自己用少少油煎咧，煎完係好似 pancake 咁，唔會好似佢咁脹卜卜。又係嚟揾啲味嘢啦，大家。喺食咗幾個熟口熟面嘅菜式咧，我哋咧揾啲特別嘢咯喎。呢一個咧係師傅咧從佢嘅鄉下菜狗仔鴨入邊咧變出嚟嘅，呢個叫做地膽花螺焗呢個青頭仔。咁點解會叫青頭仔咧？其實咧就因為咧呢一味菜咧嗰個鴨咧係用咗呢個叫做青頭鴨。整個雞髀，唔係雞髀，整個青頭鴨髀食下先。佢呢個鴨肉咧，咬落去咧就好似食嗰啲走地雞咁樣啊！嗰個肉咧係好結實嘅，個皮係好爽嘅，同我哋平時食開咧嗰啲鴨咧係好肥噶嘛，個皮好厚噶嘛。完全係另一個品種嚟嘅，所以咧係好煙韌、好啱濃味，然後咬口。師傅話佢鄉下咧，其實咧就係呢個鴨咧會用呢一個田螺咧一齊嚟煮嚟互相吸收個味，先至為之嗰個狗仔鴨嘅。但係咧佢一轉咗佢做咧呢一個花螺，喺咧食鴨之中咧又會有啲螺咧可以俾你咧咁樣吉嚟食，係咁樣。因為嗰個汁好濃味，所以咧炒埋呢個螺咧都係夾到喎。呢個配搭真係第一次見。好嚟啦，跟住呢一個咧真係一定要介紹啦。即係唔關咧佢有冇揾過我事。我哋之前咧其實喺街度行過咧，已經咧取材咧其實自己咧走過入嚟咧食過一次啊。跟住咧我哋就唔識嗌啦。點知咧我發現咧隔離台咧嗰個人咧，就係淨係嗌咗一碟呢一個嘢，再加一支啤酒。呢一味咧就叫做咧鎮店鮮魚標大魚球。魚標咧即係我哋平時食咧嗰啲魚泡啦。咁咧就係嗰個汽水，唔係汽水，一個氣泡，然後咧就係控制嗰條魚上升啊下降嗰個裝置啊嘛。咁所以咧一條魚咧係得一個嘅啫。嗱，記住啦。呢一粒咧好似飛碟咁嘅嘢咧就係魚扣啦，佢咧係嚟自咧嗰個烏頭入邊嘅，一條魚咧都係得一個嘅啫，所以你就知道咧呢一度嘅來貨就不簡單啦。有乜可能你可以食到一碟嘢有成10幾條魚嘅身體喺入邊嘅咧？
我都係見嗰次嗰人食，我先至知道有呢味嘢食。事不宜遲啦，我哋趁佢咧最香口出晒煙嘅時候，即刻嚟試下。魚泡咧食落去咧就係煙煙韌韌，跟住又有啲爽口嗰個感覺啦。跟住咧就到呢個魚溝咯。其實個口感係好似雞腎嗰一類咁嘅嘢，係一個偏向爽口嘅。但係咧你又會咧慢慢咧咬到啲魚味。頭先咧我已經咧入去廚房咧問咗咧師傅咧呢一個味餸咧係究竟係點整嘅？其實一啲都唔易整嘅。因為咧呢個魚泡同魚扣咧，佢要咧先咧用咧好大火咧辣香咗個表面佢，辣香咗個表面佢之後咧，再要加咧沙茶醬啦、辣椒油啦、柱侯醬、豆瓣醬、白胡椒粒咁多種咧濃味嘅醬咧，去一齊炒香佢，先至咧會做到呢一味餸。嚟到呢度咧，你滷水鵝又唔食，青頭鴨又唔食，雞你啱啦啩？嗱，呢度有脆皮芝麻雞。哇！睇到個芝麻嘅密度就知道係非常之認真嘅製作啦。哇！即刻嚟啦，噔噔，超密麻麻。哇！佢個外面咧係超級脆嘅，而且係真係黐滿晒芝麻，你啖啖都咬到個芝麻嘅脆皮，裡面咧都係非常之入味。所以咧嗱。雞鴨婆樣樣都有啊，冇藉口啦。我哋咧嚟第二味咧海鮮類啊，你有冇發現咧呢度咧好特別㗎？呢度咧食魚咧永遠都見唔到啲骨嘅。呢一個咧叫做咧鹹鮮馬友一夜情啊。咁其實係咩嚟嘅咧？改嘅啫個名。其實咧佢就係咧一夜乾嘅馬友，然後咧再蒸翻佢咁嘅樣。不過咧就去晒骨㗎啦。頭先我有問過師傅啦。佢首先就係醃咗先啦，然後咧再擺喺風櫃咧風乾嘅，所以咧佢係特別適合咧馬友呢一種咧有油分啦，然後咧又需要咧嗰個鹹香味去配搭嘅魚，冇骨啖啖肉，切到一件件，非常之啱成班人分。哇！有3層口感啊！首先咧佢個皮咧。因為風乾咗嘅關係咧，其實佢係煙煙韌韌，好似一煎過咁樣嘅狀態嘅。跟住咧，嗰塊皮去咗之後咧，你就會食到咧魚油嗰部分超級滑，最後咧先至係咧嗰個魚肉嘅部分，再慢慢咁樣散開，好似食嗰啲燒腩仔咁樣，皮、脂肪、肉3層嘅質感喺嚿魚度食到出嚟。就咁咧，你冇經過一夜乾呢個過程咧，你就咁蒸馬友咧係冇呢種效果啊，因為佢鹽醃咗之後咧，個水分流失咗，令到嗰個肉咧更加紮實。但係咧一般嘅魚就唔得啦，因為如果你魚好紮實冇晒水分，你就好柴。係因為馬友係油分好高嘅魚咧，佢做呢個做法係超級啱。嗱，見到個煲係咪羊腩煲咧？好，準備3、2、1，開！呢一味咧叫做唐龍原隻大網鮑。咁你哋食嗰啲鮑魚咧就係呢度呢個羹咁大到嘅啫嘛。你睇下，拼埋你。哇！呢個鮑魚大隻到咧，哇！好彈牙、好軟熟嗰種感覺。其實呢一個 size 就真係啱分享，因為好大嚿，6個人嚟就可以嗌呢個。我已經問咗師傅啦，我哋平時食開嗰啲咧，其實就係乾鮑細細隻㗎啦。呢一啲咧係未經過乾燥製作嘅鮑魚嚟嘅，所以咧佢煮起上嚟咧其實係好硬㗎。咁要點樣會令到佢變成而家呢個鮑魚咧？3日3夜落咗呢個咧瑤柱啊、蝦米、豬皮、老雞咁樣，經過3日重複咁樣咧燉煮佢，佢咧先至會咧係軟熟到咧可以俾你咁樣切開嚟食嘅。所以咧係真係爭一日都唔得，你見佢咁大隻你就知啦。嗰種咧好似新年切年糕嗰種彈性啊，即刻係啊大嚿。呢一種鮑魚咧係仲保留咗嗰個海洋嗰個味啊！豪華之選，冇嘢好講。
食完出翻嚟啦，係咪啊？每一道菜你都會見到咧嗰啲手工啊，同埋咧佢哋先至攞到嘅雕鑽部位。所以咧揾咧特別嘢食嘅你，自己識嚟啦，就係咁啦，拜拜。除咗食呢個鮑魚之外咧，你記得咧偷偷地同師傅講，加多個白飯落去，幫你咧將嗰啲汁咧撈成一個飯嚟食。唔好出去亂咁同人講啦，自己靜靜雞同師傅講好啊，因為有晒佢3日3夜嘅心機。哎呀，哇！我係咁中頭頂中水，係嚟準備3、2、1，哇！中頭相，後啲先，咁樣，係再嚟一次假嘅，係。咁樣，仲有螺肉食，先嚟個哇生腌拼盤啦，係啊，跟住跟住滷水食。